泊車喎。兩位阿 Sir 啱啦，我哋落口供㗎。又係你啊，黃生。阿 Sir，真係有人要殺死我哋兩公婆嘅咧，我唔係神經過敏㗎。黃生，你唔好咁緊張住，你慢慢將成件事講俾我聽先。希望你盡快派人保護我哋啦，我哋嘅處境真係好危險㗎。黃生，唔好咁緊張，你對我哋警方有信心先得。啊，仲有，如果有需要嘅話，或者想請你太太同埋你屋企人嚟落份口供都唔定。咁我即刻通知我太太。都好啊。可唔可以借電話幫我打？呢邊。隨便啊，黃生。唔該。點啊？聽落又唔似係當事人神經過敏咁簡單。阿玉啊，叫少奶聽電話。阿少爺，你做咩講個聲都震晒啊？你講清楚啲。少奶佢死咗啊！少奶死咗？大少，阿玉，少奶咧？喺車衣房啊！老婆，老婆，老婆！黃生，黃生，黃生頭啊！嚟，唔該。勇哥啊，呢度好多泥鞋印啊！照鞋印嘅方向，兇手可能喺窗口爬入嚟，然之後殺害死者喎。咦，個鞋印咁大，最多人都係9號鞋嚟喎。勇哥，黃子都醒咗，但係情緒仲好唔穩定。等黃生休息下先啦，大家繼續抄下，睇下有冇線索。Yes sir。容姐啊，係咪第一個發現死者嘅？通常晏晝，二小姐出咗鋪頭，大少返咗公司，屋企就淨得我同阿少奶兩個啦。但係因為發生過意外，嗰日阿大少同阿二小姐都特登留喺屋企度陪住阿少奶。你小心啲啊，報完案早啲翻嚟啊。得啦，你唔好四周圍走啊，仲有車嘢。拜拜。拜拜。不過拉尾我又見阿大少揸咗架車出去，好似話要去報警我。嗰陣啊，喺4點半鐘左右啦。家姐啊，咁你都唔使咁擔心啦。我陣間出去咧，收咗鋪就翻嚟陪你，好冇？咁你都小心啲啦。嗯。阿容啊，我入房車埋箍筍，如果大少翻嚟咧，你通知我啊。好啊，少奶。跟住少奶入咗車衣房做嘢，一路都冇出過嚟。到6點鐘到，我放完狗翻嚟，經過車衣房外邊，仲聽到啲車聲嘅，嗰陣都仲好地地㗎。喂？阿玉啊，叫少奶聽電話。哦。到大少打電話翻嚟，我就敲門叫佢啦。少奶，少奶啊！阿大少打翻嚟揾你啊！少奶，我打開門就見阿少奶醒咗啦。咁之前你有冇發覺有啲咩唔妥？冇啊。會唔會有人入咗嚟你唔知道咧？前門同後門嘅大閘匙都有上鎖㗎。勇哥，我好似閘俾撬爛咗。少奶死咗啊！咩話？我係張大勇督察，而家我哋處理緊一宗兇殺案。方 Sir， 點啊？已經有初步驗屍結果，死者除咗頸部有瘀痕之外，並冇其他表面傷痕，所以我哋初步估計死者喺後邊俾人襲擊，然之後窒息致死。詳細驗屍報告我哋遲啲會 send 俾你哋。唔該晒你，方 Sir。咁我走先啦。其實最近幾次，姐夫同家姐都爭啲出事啦，咁樣邊個會殺佢哋啫？周小姐啊，我諗你冷靜啲先啦。姐夫咧？姐夫咧？頭先黃生刺激過度暈咗，而家喺房度休息緊。不過你放心啦，我諗佢而家應該冇事。
根據個工人嘅容姐所講咧，佢6點鐘放完狗翻嚟，經過車衣房嘅時候，仲聽到車衣嘅聲。咁即係話許榮林喺個時候應該仲未死。咦？6點半呢段時間，死者嘅丈夫黃志滔就喺差館打電話翻屋企，先至發現兇案啊！咁即係話死者死亡時間應該係6點至6點半。仲有，兇手係由後院撬爛個大閘，最後槍一排兇案現場，喺後邊襲擊死者，徒手將佢碾死。嗱，雖然死者係一個瘦削嘅女人，但係可以容易碾死佢，一定要用唔少嘅氣力。加上由現場留低嘅泥鞋印嚟睇，呢個兇手極有可能係一個男人嚟。勇哥 check 到料啊？點啊？你記唔記得許永林呢個名？我初聽嘅時候咧都好熟，原來佢就係舊年轟動一時爭產案嘅主角啊！哦，你就係話永恒新集團許永亨個仔同個養女嗰單官司啊？許永林咧就係嗰個養女，佢本身係姓周，仲有個妹叫做周永欣，自細咧就父母雙亡，寄居咗喺孤兒院，冇幾耐咧就各自俾人領養咗。個家姐係比較好彩啲，俾個大有錢佬領養咗，之後仲嫁埋俾佢養父嘅近身助理黃志滔，聽講夫妻都幾恩愛。個妹周永欣呢，就俾個餐館老細領養咗，自細喺外國長大，前2年啊先翻嚟香港姊妹團聚。哇！咁難得孫姊妹團聚，咁忽然間阿家姐死咗喎，都幾慘啊！嗰單爭產案係點樣㗎？許永亨自從收養咗許永林之後，先至老來得子，但係佢一直都係咁錫個養女嘅。臨死嗰陣仲將份遺產平均分配俾2個人，但係佢個仔許達志咧就比較野心勃勃，同埋從來都係認錢唔認人，所以同死者嘅感情咧一向都係麻麻地嘅啫。佢聽到份遺產平均分配之後咧，即刻就打起官司上嚟，但係法庭咧始終都判佢敗訴啊！哦，如果照咁講，許達志好憎許永林都唔奇嘅喎，直頭易到佢死添啊！份身家咁樣俾人分薄晒。係大勇，黃志滔老婆被殺嗰單案咧，查成點啊？自從查過許達志，發覺知道唔關佢事之後，成單 case 斷晒線。唉，連佢自己都唔知邊個係殺佢哋2公婆，我哋更加唔知道點查啫。唔該晒，勇哥啊，黃志滔打電話嚟，佢話諗到邊個殺佢2公婆兇手，就揾到重要證據喎。分女。哦。我尋晚瞓覺嗰陣諗起一個人，佢好可能係想殺死佢哋2公婆兇手。咁佢係邊一個？佢叫吳輝，係我哋以前嘅司機。佢喺呢度做咗2個月，但係有一次俾我太太發現佢手腳唔係咁乾淨，佢偷咗我哋啲錢。但係佢又話我哋冤枉佢，佢臨走嗰時仲同我哋講，叫我哋忍住。咁會唔會因為你哋炒咗佢魷魚，所以懷恨在心，想殺你哋咧？應該唔會。據我所知，佢喺大陸做咗成家人等住佢養，佢冇咗呢份工係好唔掂。但我嗰日見到佢嘅樣，真係好兇神惡煞，好得人驚。黃生啊，你咪話有啲咩證物嘅？啊係，差啲唔記得添。我為咗證明我諗嘅嘢係啱，我今朝一早去士多房抄翻吳輝以前着過鞋出嚟睇下，係9號鞋嚟嘅，同殺死我老婆兇手留低嘅鞋印一樣。我見有可疑，咪通知你哋啦。咁你知唔知吳輝而家喺邊度？自從我炒咗佢之後，我都冇見過佢。咁你當初係邊度請佢翻嚟嘅？係一間叫永發嘅職業介紹所。勇哥啊，照咁睇，吳輝好可能就係殺人兇手喎。咁就去查我至知啊！不如話俾警方知啊！唔好啦，你跟住出衫喎。一定要講㗎。好啦，攞翻嚟啦！你俾我啦。張 Sir，乜咁啱嘅？葉小姐，我翻入去做嘢先啊。係啊，張 Sir 啊，聽姐夫講咧，殺家姐兇手可能係我哋以前嘅司機吳輝啊！你一定要幫我哋捉到佢啊！等家姐死得眼閉啊嘛！你放心啦，我哋警方一定會盡力而為。頭先同我容姐喺度傾咩？張 Sir，黃生，橫掂我出公司，順路車埋你哋。我唔使啦，我自己就揸車嚟。咁一齊行。拜拜，張 Sir，再見。咦？喺呢度咯有冇人啊？有冇人啊？喎！阿嬸啊，我哋係差人，想問下你咧，呢度係咪有個叫吳輝嘅人喺度住啊？哦，你揾爛口輝啊，俾人拉咗咯！你知唔知佢咩事俾人拉㗎？哎呀，個衰仔好學唔學，跟埋人哋去打劫喎，咁咪俾差佬捉咗佢咯，仲判咗6年監添喎。勇哥，我翻查過記錄啦。吳輝真係半年前因為持械夾珠寶公司被捕，結果被判坐6年監。嗱，既然佢半年前入咗閘，咁即係話佢冇可能係殺死許永林嘅兇手咯。照咁睇，佢哋又斷晒線喎。啊，估唔到單 case 咁棘手啊！查嚟查去都似兜兜轉轉咁嘅。兜兜轉轉，
通有人故意帶我哋遊花園？龍姐，你去邊啊？我有車，我兜埋你啊！唔使啦，街市就喺前邊，行幾步就到噶啦。係啊，龍姐啊，我仲有一個問題想問下你。你單憑一件白恤衫上面嘅唇膏印，點解你會覺得黃山出邊有女人嘅？張 Sir 可能覺得我諗埋一邊，我冇話二小姐咁單純㗎，覺得全世界個個都係好人。其實講真啦，今次已經唔係第一次㗎啦。上次嗰件事我都冇話俾二小姐聽。上次發生過啲咩事啊？喺2個月前，我幫阿少爺執衫，喺個西裝褸袋度跌咗個盒出嚟喎。咁我咪偷偷地打開嚟睇下咯。原來裏邊啊，擠咗一隻紅藍綠寶石戒指啊。咁我諗過幾日就係少奶生日啦，梗係阿少爺買嚟送俾少奶做生日禮物㗎啦。跟住我咪將個戒指擺翻落西裝褸袋度咯。喺到阿少奶生日嗰日，我就故意試探下少奶嘅口風。少奶啊，你今年生日，少爺送咗咩禮物俾你啊？帶出嚟俾我睇下。嗱，而家咪戴緊咯。戴咗啦咩？點解唔見嘅？嗱，呢條珍珠頸鏈就係少爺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啦，靚唔靚啊？靚。你話咁大隻戒指唔係我嚟送俾女人，唔通留你自己戴啊？估唔到阿少爺平時對阿少奶咁好，少爺會做出啲咁嘅事啊！我都話噶啦，全世界啲男人都係衰人嚟㗎。張 Sir， 我對住你我都係咁講㗎啦。龍姐啊，真係唔使我車你啊，我車喺附近啫喎。唔使啦，街市就喺呢度啫嘛。首先啊，張 Sir， 拜拜。拜拜。啊，估唔到個黃志滔啊幾識做戲㗎！嗱，對住我哋咧就扮到至情至性咁，對住個老婆咧就話要生要死，點知喺出邊咪一樣搞女人。咪係，佢都呃得我哋透啦。等我仲諗住封佢做我偶像，以為呢個世界真係有啲咁好嘅男人添。賓女啊，叫咗你唔好咁樣信啲男人㗎啦。哦，喂，大勇啊，黃志滔都好有可疑啊嚇。我懷疑佢一直話有人想謀殺佢兩公婆，全部都係假，而佢所提供嘅疑兇亦都唔係真兇。其實佢根本就喺度擾亂我哋警方嘅視線，目的就係為咗掩飾真正嘅兇手。分析得幾有道理啊！但黃志滔殺人嘅動機係咩咧？好明顯係為咗錢。許詠林死咗之後，佢丈夫黃志滔就係遺產嘅直接受益人，幾千萬遺產喎，邊個唔心紅？但係佢老婆死嗰陣，黃志滔啱啱喺差館，佢有充分嘅不在場證據喎。嗱，呢一樣嘢我到而家諗唔通。嗱，如果黃志滔出邊真係有一個情婦嘅話，咁極有可能佢就夾埋呢個情婦去謀殺自己嘅老婆都未定。關鍵性就係黃志滔背後嘅女人，快啲刮佢出嚟啊 ！Yes, madam。有啲咩女人咧會中意啲咁窩囊嘅男人啊？嗬？唔係你聽女人咯，頭先咪仲封係偶像嘅。係啊，我話我諗住啫嘛，幾時話有㗎？同事同埋佢啲朋友，佢哋都話黃志滔冇同其他女人喺埋一齊，仲話佢正喺老婆路，又冇膽又怕事，所以冇女人會溝。哇！咁佢掩飾得幾好喎，唔單止呃到我哋，仲呃埋全世界添。咁你哋唔好咁武斷，或者人哋真係正人君子啦。但係呢單嘢真係越諗越唔明。嗱，假設黃志滔真係謀殺佢老婆嘅主謀，咁佢係親自下手啊，定係利用個情婦嚟咗殺人呢？梗係利用個情婦啦！案發當日，黃志滔咧就喺差館報緊案，冇可能分屍殺人㗎。但根據驗屍官嘅判斷，能夠用雙手捏死一個女人，一個普通女人根本冇可能做得到，所以我哋相信兇手極有可能係男人。我硬係覺得許詠林嘅死同黃志滔上嚟我哋差館報警呢兩件事發生得太過巧合，好似有人利用我哋做佢時間證人。冇錯。嗱，根據容姐嘅口供，佢喺4點半嗰陣時見到黃志滔揸架車離開寶馬山寓所，嗰時海底隧道塞車，黃志滔差唔多要6點鐘先嚟到我哋差館，而許詠林就喺6點至6點半呢段期間被殺。嗱，嗰陣時黃志滔應該仲喺差館喎。哦，咁啊真係唔明啦，係人都知啊，嗰段時間隧道最塞車㗎啦，邊會揸車過海㗎？如果俾住我，一定搭地鐵啦。Good point，唔通黃志滔就係利用海底隧道塞車嚟混淆我哋嘅視線？佢可能殺咗許詠林之後咧，根本就冇揸車過海底隧道，而係坐地鐵過嚟，所以6點鐘已經嚟到差館。冇可能嘅。嗱，4點半嗰陣時，容姐明明見住黃志滔揸架車出門口，而6點鐘我哋就喺差館門口見到佢揸車入嚟，我仲叫個伙計拍唔到俾個車位佢拍添，佢明明係揸車嚟嘅喎。包穿個下巴都諗唔明，真係。慢慢嚟啦，一定諗得通嘅。勇哥，我去尖沙咀啊，啱路啊！好啊，一齊啊！好啊！哇，勇哥，做咩你架車咁多公仔嘅？咪借時咯，慢慢細路仔嘢擺我個車度，搞到我冇晒形象。勇哥，做咩啊？
我記得前2日我去過黃志滔屋企，我見到佢嘅車嘅車尾係擺咗對彩色嘅箍筍，但案發嗰日佢揸架車嚟我哋差館嘅時候，佢嘅車嘅車尾好似係冇箍筍。哦，咁或者攞出去洗咧？呢個世界冇啲咁巧嘅嘢。咁有冇箍筍又有咩關係啊？你今日唔知。係張 Sir。龍姐，張 Sir， 你揾阿大少同二小姐啊？佢兩個都唔喺度喎。係女龍姐啊？呢對箍筍都幾特別喎。係啊，係我哋嘅死鬼少奶親手做㗎。箍筍嘅圖案亦都係最中意嘅，所以一直都擺大少架車度。咁你少奶死嗰日啦，呢一對箍筍係咪一直都擺喺你大少架車度嘅？係啊。你咁肯定？會唔會咁啱嗰日攞咗去洗啊？梗係唔會啦！少奶死之前嗰2日，我至啱洗乾淨個箍筍套，仲有親手燙好，套翻落個箍筍度嘅，跟住就擺翻落大少架車度啦。勇哥啊，究竟個箍筍有咩問題啊？你講乜仲唔明？頭先容姐咪講過，對箍筍一直都擺喺黃志滔架車度嘅，但我記得好清楚，喺案發嗰日，黃志滔揸架車嚟我哋差館嘅時候，肯定係冇嘅。你即係話黃志滔嗰日揸車嚟差館，唔係裏邊嗰架，而係另外一架？咁唔通有2架一模一樣嘅車？嗱，黃志滔就係利用呢2架相同型號同埋相同顏色嘅車嚟犯案。首先佢喺4點半揸住架有箍筍嘅車離開呢度，跟住就靜靜雞翻轉頭碾死自己嘅老婆，然後就揸架車去附近最近嘅地鐵站。佢搭地鐵過咗嚟九龍之後，就揸另外一部冇箍筍嘅車嚟我哋差館。佢咁樣做可以殺人之後，同時利用埋我哋做佢嘅時間證人。喂，勇哥，咁刁鑽嘅嘢咧，係你先諗到咋？唔係我刁鑽，係黃志滔聰明。但係而家我哋都係推測啫，根本冇證冇據，坐佢唔入㗎。嗱，咁咪要靠你啦！你聽日發生晒啲手續，去 check 下全港9個車行，睇下案發前嗰2日，黃志滔有冇租過一部相同型號同埋相同顏色嘅車。勇哥，你冇估錯，黃志滔喺案發前1日去咗藍田一間車行，租咗一架相同顏色、相同型號嘅歐洲房車。呢度仲有佢租車時候嘅簽名同埋車牌登記。我哋而家總算有證有據，可以上去同佢當面對質啦。我哋今次上嚟係，我知，你係想話俾我知，我太太單 case 唔關吳輝事啊嘛？因為佢喺半年前已經入咗壁屋坐監，呢件事係我依就話俾佢知。其實我哋今次上嚟唔係想傾呢件事，咁係咩事？唔通我太太單 case 有新嘅線索？可以咁講。黃生，我哋查到你喺上個月28號，即係你太太死前1日，你喺藍田一間車行租咗架同你揸開嘅相同顏色、相同型號嘅私家車，你可唔可以解釋一下？如果你依家俾唔到一個合理嘅解釋，我哋可能懷疑你同你太太許榮林被謀殺呢單 case 有關。張 Sir， 其實呢單 case 唔關我事，係人都知道我有怕事又冇用，我點會殺死我老婆？我講俾你聽，呢單 case 就對唔住，我係話黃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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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做咩啊？黃生，黃生，黃生。